子嗰5種獨特味道，令到鄺師傅情有獨鍾。今次改用雞項，希望大家一樣喜歡。歡迎大家收睇《家有好餸》呢一集咧，請嚟我嘅好朋友、我嘅拍檔啊，新哥你好。Hello，Didi。係啦，呢一集煮乜嘢啊？五味子蒸雞。好，新哥介紹下先。有雞項啦，羅望子、紅棗、五味子、雲耳、薑絲、糖、生粉、麻油、生抽、鹽。呢個五味子咧煮之前咧就泡半個鐘頭水。新哥頭先你講話呢個雞項有咩咁特別呢？呢個雞項少女雞。少女雞即是出世冇幾耐嘅雞？唔係，係冇交配過嘅雞。咁有咩好處啊？冇咁多激素，比較適合癌症病人食。我知道咧要調一個醬料出嚟嘅，首先第一步係羅望子啦，喺街市嗰啲東南亞鋪頭就有得賣㗎啦。我哋就加少水落去啦，中下佢。其實有個方法㗎，如果你喺屋企咧就可以俾隻手捏下佢就得㗎啦。你唔早啲講，仲叫我剁。經過阿新哥加持之後就係咁啦。咁佢個味道會唔會帶酸性㗎？有少少酸咯。我哋用咗5粒紅棗係咪啊？係啊，5粒紅棗。切好啲紅棗絲之後咧，我哋攞啲五味子出嚟，切碎佢最好咯。佢入邊有啲碎核仔嘅，都可以食嘅係咪？可以食嘅，可以食。我哋直接擺落個兜度先，跟住我哋攞啲雞撈咗佢先，連埋啲五味子一齊撈埋。撈完之後，我攞隻碟放咗喺個碟嗰度先，跟住我哋落雲耳、紅棗絲、羅望子、薑絲、糖、麻油、生抽、鹽，撈勻佢。我哋加少少生粉。哇！我而家聞到都好香啊！係啊，跟住我哋就鋪落去啲雞嗰度。新哥唔該，打開蓋。我哋水滾大火蒸佢10至15分鐘。夠鐘啦！哇，好香啊！又到咗最開心嘅時間，就係試食啦，新哥。平時我好少食個皮嘅，但係個皮係脆嘅，同埋啲肉咧都係嫩嘅。係咪因為佢係雞項，所以啲肉質有啲唔同咧？雞項咧就係啲肉就滑啲嘅。會唔會貴啲啊？隻雞貴少少啊！我試埋個雲耳先啦，因為今次個製法有少少唔同，我哋試過之前就係唔係撈落隻雞度，咁啲五味子就好多時食咗入去個雲耳裏邊，我哋就覺得比較個味濃烈啲。今次我哋咁嘅製法咧，出嚟個效果咧就平均好多，個雲耳好食好多，因為唔會話攝咗個五味子，因為五味子本身有5種唔同嘅味道。呢個改良版成功。五味子紅棗蒸雞項呢味餸入邊，五味子有滋補肝腎、寧心安神嘅作用。紅棗含有維生素同礦物質，有補血益氣功效。雲耳含膳食纖維，有助刺激腸嘅蠕動，幫助消化，改善便秘。雞項含有高嘅鐵質，有助於預防貧血，具有滋陰補氣，能舒緩體虛，消除疲勞。呢個蒸雞尤其適合女性體虛者食用。